同 TF 買出嗰啲雞有咩分別啫嘛？我 T727 同 TF 冇分別過。冇廣播。冇廣播。你唔想落車咩？我會啊。咁快落？係啊。我影埋先。寫時間。咁快落車？你快落車呢度落車。我唔係喺度落車，我探實到啊。哇，好流啊！我16號啱啱16號。789號特別咩大？有就係前呢部17咁嘅，17唔係嘅，17唔係 iPhone 17係咁，你咁多啦 Pro 嗰啲先學嘅啫嘛。都冇大風聲嘅。佢呢度幾個就喺度上工，就上公路10幾，你回程點得9？過埋邊度西先至上東廊？好似20零分鐘，1個鐘內得搞掂。咁咗啦？撳咗啦。